對世界排錯千千，情愛嘅嘢求其擦眼字，連像送飯實隨便啲，什麼都睇難做我啲，唔識芝麻，唔識張牙字，樹蔭下吹風太耀眼，幻想去裝置睇報紙，什麼都是事，笑一笑我無意靜止。冇事，放鬆下肚臍，把千斤重化做全部薄果子，放輕苦惱事，但到火星更大當係諷刺，苦到苦盡當閒事。食夠份健康啲，靜湊勁平靜一啲，即放假唔諗公事，活着做樂同人一知，難高興就笑大聲啲，一知嘛，用肩下事，樹蔭下吹風嘆耀眼，幻想係裝置睇報紙，什麼都是事。笑一笑，我無言靜止，我傾冇事，放鬆拗肚臍，把千斤重化作全部薄果子，放輕苦惱事，提到火星更大當係分子，沒有證明講錯事，越難得你那堅持。越快找到那鎖匙，面對焦躁恐慌着結字，吃字幕放到煙，會 OK 冇事，有心不怕遲，把千斤重化作全部薄果子，放輕苦惱事，大到火星更大當係分子，趁那未曾惡法防塵大事。我傾冇事，再分享支持，把千斤重化作全部薄果子，放輕所有事，大到火星更大當係諷刺，如每一日更容易。好開心可以再一次喺 Sydney 同大家唱歌，我記得上一次已經係10年啦，2015啊，8年，點解啊？點解係8年？我 Come On In Tour 冇嚟㗎，07 ，anyway doesn't matter. Think about now. 所有呢啲唔重要嘅嘢過咗去就可以過去，真係啱啱嗰隻歌咧，又想就係 Power of Music is so cool， 就係呢隻歌我好想送俾大家，係等大家面對唔開心嘅時候可以聽下呢隻歌，可以識得放鬆，放輕所有事，放鬆拗肚臍。係啊，你揀嘅咋，你開心同埋唔開心都係你自己負責，所以你可以盡快，我就好快就可以聽歌咯。
listen to music and it changes your mood. It's the magic about music. So 係啦，唔開心聽下陳大師，希望每一日更容易。咁啊 ，Yeah，hope you like it。今日我知嘅，我完全知道你係咩嘅觀眾。相對嚟講係比較怕醜少少，同埋我知道你而家喺度消化緊個 show，因為有啲 heavy，我知嘅，呢個係我嘅有機會要同一啲有 expectation 嘅觀眾咧就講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佢係it's all the things 係由一開頭喺個太空艙喺嗰條片佢隻蜘蛛開始。一路到去尾，其實係一個好似一個電影咁樣，或者一本書冇得停嘅一個好長嘅一本書，2個鐘頭。咁所以有啲人係要，即係如果你想入嚟係諗住，陳奕迅你好肥啊！你嗰啲咧都有嘅，咁就比較難機會，你要撳住，當我要唱。還能做什麼？你就喺裏邊，係嘅。咁唔緊要，我有機會再翻嚟咧，就淨係乜嘢都唔使帶，淨係帶樂隊，咁好 casual 咁樣傾下偈，唱晒啲嗰啲叫咩話？陀飛輪。